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沙田廣場分行陳小姐 Crystal。今日同大家睇過新城市廣場3期，咁呢個可以同角一座中層嘅一個 E 單位。咁呢個單位係一個3房套2廁嘅間隔。單位屬於非常之罕有嘅放盤。因為佢係全部都係長方廳，廳大房大，亦都望翻向呢個東南，望翻向呢個城門河嘅開揚景嘅。我而家身處喺主人房可以望到極之開揚嘅兩邊景觀嘅。單位全屋都有裝修，叫價1500萬，見票再傾。我哋一陣睇下。一入到嚟大門口就見到呢個客飯廳嘅位置，冇玄關位嘅，有兩邊窗。單位向翻東北嘅呢邊窗，望翻向前面就係呢個帝京酒店，同埋望到有一啲開揚嘅西營盤景觀。先望一望廚房，廚房業主重新裝修過晒，新裝修嘅。有3邊工作台，做咗雲石地磚仔地板，容易打理，亦都可以明火煮食嘅。亦都已經有呢個內盒，有呢個預留位置放到呢個高身嘅雪櫃。我哋睇睇個客廁浴室，配備一個企缸啊，成個單位都換咗做企缸嘅間隔㗎啦，已經。亦都預留咗位置放咗呢個洗衣機啊。新淨企理，全部重新訂做嘅。我哋望一望個寢區，業主做咗個隱藏門。3間房第一間睡房望河景嘅，向翻東嘅。放到一個雙人床。睇睇個景觀，望翻個泳池景，再望翻河景。好少見嘅。單位都光埋，連冷氣機業主都換咗全新㗎啦。我哋望一望第2間房，呢間都係主人房嚟嘅，可以放到 king size 床，有兩邊窗。因為新城市廣場大部分嘅3房佢都係轉成廳嘅，咁啱呢一隻就唔係，因為單邊位置嘅，屬於屋企嘅外圍。望翻呢行。呢邊亦都係望翻向呢個新城市廣場3期嘅內型市景，都開完，望翻山景，好光猛。我哋最後睇埋主人套房，亦都係可以放到 king size 床嘅呢個 L 型嘅呢隻主人房。呢度就會比較主要望翻向呢個中央公園景啦。望翻呢個史諾比公園嘅景觀，山景為主嘅。亦都預留咗個衣櫃位。我哋睇埋個主人套廁，亦都係換咗做企缸，容易打理嘅，亦都有窗嘅。站嘅3房嘅放盤非常之少嘅，啱啱放鎖匙，有興趣歡迎。